喺屋企嘅露台就可以望到呢啲下沉式嘅園林景觀，而且帶住2400平方嘅會所、KTV、SPA、瑜伽房全部都係有嘅。主要喺新香洲，單呢個露台都去到10幾個平方米啦。你可以喺呢度飲酒飲茶，同時欣賞呢啲咁靚嘅園林景觀，實在係太誇張啦！建築面積168個平方，單呢個客廳已經接近100個平方，而且單價只需要3萬，你就可以上車。新香洲嘅呢個獨梯獨戶嘅168平方，4房雙套間，3個衛生間嘅呢個豪宅戶型啊！嗰度咧就欣賞風景，呢度就可以作為一個洗衣晾曬一個作用。兩邊嘅呢個廚房啊，非常之 OK， 而且升級咗啦！呢啲薄晒嘅廚房、3件套 O 牌嘅定製櫃，以及呢啲 Blanco 嘅星盤啊，垃圾處理器都係有嘅。同時大金嘅全屋中央冷氣都係有嘅 ，LDKG 一體化嘅設計，呢個客廳我真係越睇越中意。每一個 friend 嚟到你屋企都會相當嘅有 face 啊！最令我感到個非常驚喜嘅係呢個陽台咧，貫穿你嘅主人房啊！同平時咧唔中意喺客廳嘅同時，我可以喺呢度飲杯咖啡，同時都可以望到咁靚嘅一個下沉式園林景觀。我哋直接嚟睇下主人房啦，帶住270度嘅一個觀景飄窗，同樣睇住嘅都係呢個下沉式園林，而且呢度啦，仲有商業街，1公里就可以去到香山湖公園。讀嘅書包房都係放學谷嘅小學、中學，非常 OK 啊！想係新香洲置業改善嘅朋友啊，不如咧過嚟睇一睇呢度咧，仲有一間係可以作為你嘅爹哋媽咪房嘅，都係帶住陶瓷嘅設計，非常 OK 啊！5分鐘同樣都可以去到三武園店以及萬象匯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喺評論區 call 3條路，我係小雅 ，follow me 帶你揾返你心目中嘅 dream house。